大家好啊！今日就講下呢個踩單車啦，因為我本人都中意踩單車嘅，咁我自己都有一部嘅單車咁樣啦，咁就其實就有單車又幾方便嘅，咁因為有時有啲位置嘅話，你又唔係話成日，即係我住得都係住山上邊啦，咁所以咧就有時唔係咁方便嘅，即係冇話一落就係地鐵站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踩單車呢樣嘢咧，我都咩嘅，都有啲睇法嘅。因為我發覺香港嘅單車咧，就即係對於啲踩單車嘅人士嚟講咧，香港咧就唔係話咁多嘅。即係點解咧？因為佢好多路啊，都唔係咁方便踩單車啊。即係例如就好似你，因為我都試過由呢個由觀塘，即係都踩過好多地方啦。但係你如果由觀塘去沙田啊，係好難踩到去嘅喎。咁咁係你去西貢咧，啲路咧又好鬼窄嘅喎。咁所以變相，所以你只可以踩咩咯？九龍區咯，即係你喺九龍區就踩翻九龍，或者你可以坐船去深圳都得嘅。咁所以睇下你中意，即係唔同，即係比較踩嘅地方就比較上少啲咁樣咯，係咯。好啦，就咁多先啦。